接落嚟咧餃子就到啦，哇咁多隻喎，收8蚊雞喎，都圍到1蚊一隻嘅喎。咁下邊咧就簡簡單單一條菜咁大把嘅啫。呢啲前邊再行前啲就唔俾影噶啦，已經係嗱前邊我哋已經見到啲軍艦啊，係真軍，掟啲柴落去一路燒住一路食，咁啲柴咧就擺喺旁邊噶啦。你覺得唔夠熱喎，就遞啲柴落去。大家再睇下呢啲蛋咧係咪層次感好豐富，同埋好似啱啱熟咁咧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咧係五一假期嘅第3日啦。咁啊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長洲島黃埔嘅長洲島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過嚟呢度食燒鵝啊，定食煲仔飯啊，總之係有好嘢食啦。咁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啱啱過咗10點，咁我哋都係嗰句啦，未食早餐。咁喺前邊有個市場嘅，我哋入去市場行下先。市場前邊。咁啊嚟到長洲島咧，其實真係有2樣嘢比較好食嘅，一個就真係燒鵝，第二個咧就係煲仔飯。咁啊，我哋唔知預唔預約到入去黃埔軍校裏邊睇下，到時睇情況。雙向兩。咁啊，前邊咧就係一個市場嚟嘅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咧會入去行下先，可能會買啲豬肉啊，因為琴日咧我哋去到三水又冇買到豬肉嘅。咁啊，而且而家朝頭早咧買豬肉好啊。咁啊，亦都唔排除走嗰陣先至買啊，到時再講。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因為重點咧，而家我哋要揾個早餐食下先。話說咧，今朝啊落咗一場唔大唔細嘅雨嘅，咁啊，我呢度都有早餐食喎。係啊，我哋行下先，行下先。咁啊，落咗場雨之後咧，天氣咧氣温咧又有所下降啦。另外仲有一個地方大家要注意，因為呢度咧係好近大學城㗎。啱先我哋揸車過嚟路上咧，見到有啲大學生咧係步行過嚟呢度去睇博物館嘅。哇，咁樣㗎喎，嗰啲蒸饅頭，我冇所謂啊。隔離仲有油炸鬼，之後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菜市場部分㗎啦。咁啊，又係呢種戶外又有、室內又有嘅市場嚟嘅。我見到番茄4蚊一斤嚇，合理價錢啦，合理啦還算。咁啊，仲有苦瓜都係4蚊嘅。不過暫時睇上去咧，我哋嗰啲廣東早餐就唔多喎，係嘛？一係蒸包啦，啱先見到嗰啲；一係呢個麻辣燙，直頭冇早餐食添。咁啊，再嚟呢度仲有個陳記粉麵世家腸粉就似乎冇啦。老細喺度淥粉嗰種嘅啫喎。好啊好啊，試下啦。淨雲吞細加多個水餃，我哋揾到座位啦。食雲吞麵係嘛？15蚊。水餃係8蚊。雲吞咧，雲吞麵就細份嘅7蚊雞。咁啊，簡簡單單一份早餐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佢嘅早餐啦。一個雲吞麵7蚊雞啫喎，一大碗雲吞。試試，哇！佢個皮好薄嘅喎，佢個皮咧係呢一種啊，好薄好薄㗎。我聽啲人食啲麵嗰啲幾好。咁至於個麵應該係掛麵嚟嘅，係嘛？咁個湯仔啊好清淡，幾條葱，呢啲麵夠晒健康，一個營養嘅早餐。個老婆話咧，啲雲吞自己爆，應該係啊，仲去攞貨。不過就算係攞貨咧，都係老細就係攞貨個供應商後邊嚇係咩？係喎，仲話攞貨啲唔使走喺後邊現場製作中。其實喺廣州老城區都見得到嘅呢啲好多雲吞麵鋪咧，佢哋嗰啲雲吞咧都係喺鋪頭裏邊自己包嘅啫。接落嚟咧餃子就到啦，哇咁多隻喎，收8蚊雞喎。都圍到1蚊一隻啫喎，咁下邊咧就簡簡單單一條菜咁大把嘅啫。然之後就因為餃子咧老細話肉多啊，所以咧等候時間係比較長，咁啊呢度好正常嘅嚇。我哋就交換食啦，俾4隻餃子佢，差唔多啦嚇。雖然係長洲呢度係島啫喎，但係咧物價平喎，唔會話因為係島咧啲物資啊又話南運上嚟嗰啲咧，所以啊特別貴。以前就係。咁啊，再嚟仲有一個咧，再嚟咧就係呢度已經整緊地鐵㗎啦，同埋原來咧係有汽車渡輪嘅。咁但係我哋離開島嘅時候咧，應該係會揸車離開嘅。咁啊，點解我今朝唔係揸車入嚟咧？因為我怕嗰度唔係汽車渡輪咁啊，搞笑啦！去到嗰度，然之後應該係文涌
咁然之後喺文中唔啱路，再兜翻過嚟，咁啊即係唔使嚟啦嚇。食麵，睇下個餃子，佢係韭菜肉餃嚟嘅，咁啊大隻嘅。我哋廣東式嘅餃子就大隻啲嘅，啊應該都係自己包噶啦，唔使求證噶啦，啊因為老細就喺後邊包緊，就係呢啲餃子。哦，呢啲可能煎起身仲好食啊，係嘛？煎仲好食啊，嗱就係咁樣樣啦。裏邊咧個粒肉咧塞滿晒個餃子裏邊嘅喎，但係咧湯餃咧或多或少會出現一個小問題，就係話皮同餡嘅分離咯，好正常，因為湯餃。好嗱，我哋食完之後咧就入去市場行下食餃子。嗱，我哋係食飽飽啦，15蚊咁啊食到飽啦。等我回想起早幾日食到個40蚊、20蚊一份嘅雲吞麵啊嚇。婆話唔同嘅，咁啊係。我哋繼續行啦，我哋唔好再講嗰啲。呢度轉過去，啊呢度又有好多賣腸仔嘅鋪頭嘅喎。咁講明咩咧？附近啊係有好多燒嘢食嘅地方嚟嘅。呢啲咧就賣燒烤料嘅噃，係嘛？咁啱先咧，我哋經過大學城啊，見到咦好似都冇人。露營喎，咁啊可能因為落雨啦，嚟即係轉過嚟呢邊仲有檔食早餐嘅喎，呢啲係又係本地老字號嗰種啦，皮蛋瘦粥啦。好啦，我哋啊繼續行呢邊啊賣緊蔬菜啦，個半嘅蘿蔔，咁啊上邊見到3個半嗰個應該係雲南小瓜，咁啊呢邊啊青椒啊2個半。市場咧就唔算話墟冚到好離譜嗰種嘅，唔係話水泄不通嘅。可能因為落雨嘅原因吧嚇，人不算太多。咁又或者可能嚟買嘢，大多數都係本地居民啦嚇，咁啊所以本地居民人不太多，好正常。哇！嗱，呢度又有一檔啦，老字號，早知啱先喺呢啲食啦，係啦，呢啲，但係睇上去就唔似話有點心嗰種嘅，但係咧就都係老字號啦嚇，上邊把風扇轉下咁，我哋食慣呢啲啊，啱先嗰啲又唔算話好北方啦。即係有少少廣府化㗎啦，已經嗰啲雲吞都係嘅。如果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黃埔造船廠宿舍。咁啊呢度咧係亦都除咗黃埔軍校以外咧，亦都會有黃埔造船廠嘅。咁啊亦都係廣州一個好大嘅企業嚟嘅。船廠咧就唔靠近呢邊嘅，應該好似喺南邊嗰邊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嚇。我曾經去過一次，到放工嘅時候咧，嗰工人出嚟食飯咧，個情景好墟冚㗎。咁再嚟就榴蓮啦，28蚊8一斤。咁我估咧呢度會唔會係因為比較多造船工人佢哋並非本地人咁啊，所以咧好多一啲外來嘅食物啦，譬如話啱先我哋見到一啲川菜啊、辣菜啊各種咁啊，都不無道理嘅。咁啊再嚟仲有水產添。咁至於呢邊咧就賣水果嘅紅蘿蔔2個半，大茄子3個半。好似冇豆漿喎，老細有豆漿，我要豆漿啦，係，我唔要豆腐花，2杯。好豆腐啊！呢係啊，黑豆豆腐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嗱，你哋慢慢咧都諗唔到呢杯豆漿幾錢啊？咁啊有黑豆同埋黃豆2款嘅，老婆要黃豆，我要黑豆，1蚊半一杯，1.5元啊。甜嘅已經放咗糖嘅，香嘅濃嘅。同埋抵飲嘅個半嘅喎。接落嚟呢度咧就更多蔬菜賣咯喎。嗱呢度咧係擺賣點嚟嘅，咁啊佢哋劃位嘅。咁啊至於呢邊咧就賣光雞，後邊啊賣豬蹄添喎。咁啊再嚟啊仲有自家製嘅牛筋腩啦。嗱呢度咁啊隔離就係一啲蔬菜啦，又係農民阿姨擺出嚟嘅。不過琴日我哋買咗咁多咧，不買了。同埋個老婆講咧，琴日我哋買嗰個咩苗啊？節瓜苗啊，琴日買個南瓜苗啊，好好食。呢個咩啊？呢個叫咩瓜？咁似節瓜嘅。就係節瓜嚟啦嘛。節瓜嚟。節瓜。4蚊一斤係咪？係。唔會好老㗎。唔老嘅節瓜。
嗱，買啲花園啦，花園啊，係啊，好靚啊！哦仲有瓜丸添啊！啊，你啲嘢啊，上等菜嚟㗎啫，係嘛細口。嗱，我哋買咗節瓜啦，咁大碌個喎，嗬，8蚊4兩嚿，兩大嚿。嗱，終於又嚟到市場裏邊比較狹窄嘅一部分啦。呢邊咧就賣緊燒鵝嘅嚇，雞靚啊？邊度？係喎，靚喎。咁啊，隔離咧就賣豬肉嘅，蚊兩隻，檸檬5蚊兩隻，有大有細。大隻啊！人哋賣3蚊雞一隻。 3蚊雞就而家5蚊兩隻，買啦，買兩隻啦，係啦，有大有細，諗唔到又有收穫喎。檸檬係我哋幾乎去到市場都會買嘅，除非屋企仲有好多都會買嘅。好，繼續行呢度仲有水產啦、帶子啦、小龍蝦啦，咁啊仲有一啲基圍蝦啦、大頭蝦啦，各種都有，暫時唔買住。嗱，呢度咧真係唔知算唔算得上係長洲島裏邊咧最熱鬧嘅一個地方啊！有路狹窄嘅喎，有少翻到龍津路嗰種感覺嘅噃。不過再嚟呢度又有早餐食，呢度又食螺絲粉嘅。咁啊隔離咧應該係食緊拉腸粉，係啊，呢度拉腸粉啊都多嘢食嘅喎，外邊呢度裏裏外外都有嘅。榕樹頭嗰檔好。咪因為我哋有啲肚餓，所以就冇再行多兩步啫。榕樹頭嗰間幾好嘅。咁啊再嚟嗱，我哋呢個博物館就唔入去啦。喺我哋嘅右手邊咧，就係辛亥革命博物館啦。前減速慢行，前方路段限速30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就停好車啦。不過咧，出現一個小問題就係咁嘅。如果我哋揸車過去咧，仲要25分鐘，路上超級大塞車，我哋就決定離1.2公里嘅地方咧，就停低部車行路過去。但係又有另外一個小問題，就係唔知道佢會唔會因為我哋預約過咗時，因為我哋預約係11點鐘就截止㗎啦。咁啊點都好啦，過到去再講啦，因為始終大塞車咧唔係佢想嘅，我都唔想嘅。嗱，我哋咧終於嚟到接壤黃埔軍校舊址博物館嘅路口啦。咁咧，我仲記得好耐之前我啱攞車牌啊，就揸車同個女同老婆嚟過一次嘅。當時咧就中意點停咧，就算啲兩車道咧停埋一邊都冇問題嘅。係啊，咁啊時至今日咧就不可能嘅。警察先生都喺外邊喺度維持秩序中啦。對面咧就係熙熙攘攘嘅人群，有觀眾又會話啦，喂，其實都揸到車入嚟咯，揸到都冇用嘅，因為咧呢度嘅停車場咧已經全部爆滿㗎啦，就算俾你入得到去裏邊都好，停唔到車都係要翻轉頭。咁啊再嚟咧外邊呢條街啊，就係有好多餐廳嘅，咁你話如果唔似我哋想坐低點菜嘅，食個小食嘅嗱，好似呢啲都係冇問題嘅，不過就湖南菜前邊都仲有幾間嘅嗱，譬如喺呢啲湯粉啊，各種啊。咁如果有觀眾翻到嚟想話，我好似我咁啊，跟住我行下黃埔軍校嘅喎。咁啊，其實交通路線咧有兩個辦法嘅。你揸車，你係只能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入到嚟。但係如果你話，我唔揸車㗎，怕唔賺咩車嘅，其實有兩個辦法嘅。你係坐船。咁啊，坐船咧一個喺新洲碼頭上船，另外一個咧就喺文沖船廠上船，咁啊可以直接就嚟到黃埔軍校嗰個前邊個碼頭噶啦。咁另外咧，再俾一個建議大家，如果你哋唔揸車喺新洲碼頭上船嘅話咧，喺船上邊啊，你係可以見到好多軍事設施。不過有個事情就係，其實我都講過啦，嗰啲軍事設施咧係不能影相嘅，就係睇你就無人歡迎啊，無人歡迎你中意點睇都得，但係唔可以影相嚇。坐船過嚟啊？坐船唔可以影相啊，佢上邊寫住㗎。係啊，唔可以影相嘅。你靜雞雞影就得，係啊，靜雞雞影咗冇人睇到，咁你咩都得啦，係咪先？係唔可以影相，但係就可以睇。咁如果你對軍事設施係好感興趣嘅咧，其實幾好嘅。嗱，大家睇下對面係咪好多餐廳啊、小食店啊，又或者賣下一啲紀念品嘅小店啊咁啊，譬如喺呢啲海軍嘅服裝啦，又或者下邊都有黃埔軍校嘅帽啦，
玩具啦。以前淨係賣嗰啲紀念品咯，一兩間咯。而家咧就哇就炭燒豬肉鋪添喎，現場燒嘅豬肉鋪喎，正喎。隔離又哇現場炒粉煮麵。經過10零分鐘嘅步行咧，我哋就終於嚟到黃埔軍校舊址嘅門口啦。咁啊，就喺呢度入去嘅。咁我相信咧，好多人都好似我哋咁，可能如果真係遲咗，應該入得到啩嚇。希望入得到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就終於嚟到呢個入口啦，就睇下真係入唔入得到啦。喂，係預約咗嘅，睇下喺嗰度掃碼入嘅喎。呢啲前邊再行前啲就唔俾影噶啦，已經係嗱前邊我哋已經見到啲軍艦啊，係真軍艦嚟嘅。咁啊呢度咧就寫住參觀路線，成個黃埔軍校，我認為咧如果你真係要挑選嚟參觀嘅話咧，呢個就最值得行噶啦，係核心嘅。咁啊最好就事前預約咗。嗱前邊呢度咧就有個曲嘅，你掃個曲就得噶啦。我哋睇下入唔入到先啦。有個影嗰啲影俾影啊嘛。我哋反而對呢啲感興趣喎，嚇。坐船嘅時候咧，經過係會見到呢啲嘅。咁嗱，亦都見到有人影相嘅嚇，但係就唔好行埋算啦。啲小朋友都喺度影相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入咗嚟啦。我哋亦都證實咗，雖然我哋係過咗時間啦，但係只要你係預約咗今日咧，都係可以入嚟嘅。咁啊當然啦，會唔會淨係今日有呢個特例咧？不得而知。總之就我哋入咗嚟咯嚇。喺呢個 app 叫做黃埔軍校，睇下先嗱，就喺呢個 app 啦，叫黃埔軍校嘅微信小程序裏邊預約嘅。咁啊，港澳同胞有護照、港澳通行證都係可以入內嘅。終於咧，我哋入咗嚟之後咧，滿心歡喜，以為過得到嘅喎，原來呢度仲要掃嗰個曲嘅。咁咧，但係非常幸運地，即使過咗預約時間，都係可以入得到。不過只限當日當日嘅票過咗，聽日嚟就唔好意思啦。咁其實咧入到嚟咧就係咁樣啦嚇。睇下以前軍校嘅上課嘅課室，呢度就係。咁另外咧啱先我講咗咁多大家應該都明白㗎啦。呢個景點咧係唔需要付費嘅，係唔需要付費，免費嘅，只要你預約咗就得㗎啦。咁啊再嚟咧，如果我哋喺好多社交媒體上邊見到有一張相睇見黃埔軍校嗰隻字，就其實就喺呢度出去啦。但係由於外邊咧係有軍艦啊，可能未必能夠好順利咁拍攝到，所以我哋就唔過去啦。軍艦嗰啲咧就可免則免啊，正如啱先所講。咁軍艦其實過去對面咧就已經係新洲碼頭，即係黃埔古港嗰個方向㗎啦。咁啊喺度坐船咧就過去好方便嘅。影我就唔細緻同大家影啦，即係離遠望見到有咁就係啦。咁而且而家都證實到啊，係仲有嘅。嗱，我上一次嚟咧應該係我哋個頻道咧啱啱開始會有聲出嗰陣啦嚇。咁嚟睇過上邊嘅，當時整個博物館裏邊咧都係得10個8個遊客嘅啫。咁時至今日就梗係厲害啦。咁再嚟呢度嘅水池咧整到好靚喎。我上一次嚟嘅時候咧係好肉酸嘅，而家咧就哇仲清過嗰個金魚缸啊！終於咧我哋就嚟到呢個黃埔軍校最為人所知嘅地方，陸軍軍官學校。咁裏邊咧係一個校舍啦，大家可以咁樣理解啦。咁但係由於咧裏邊咧係不能拍攝嘅，咁所以我哋嘅畫面就只能係喺度，但係可以拍照嘅。咁如果各位觀眾對呢方面嘅歷史係非常感興趣嘅，自己過嚟咧，而家好方便。軍校咧就同大家影唔到啦。咁又再講講交通路線，喺呢度一直過去就已經係長洲碼頭㗎啦，渡輪碼頭。咁朝頭早8點到夜晚黑8點嘅，好似係10至15分鐘一班船，2蚊雞咁大把嘅啫。當你喺碼頭出嚟之後，咁遊覽完博物館啦，沿住呢條路嚟到呢度長洲蝦毛煲仔飯，呢個又係其中一個必嚟嘅餐廳嚟㗎啦，非常值得嚟。咁喺呢度行翻過去碼頭，大概10分鐘之內就到得到㗎啦。
哇！非常幸運地咧，我哋係攞到座位啦。點解講非常幸運咧？因為餐廳全場爆滿，我哋只可以坐喺門口啫。不過咧，原來呢個餐廳啊，佢哋係好有特色嘅，帶大家去睇睇啊！嗱，首先咧，佢哋叫柴火農莊係點嘅咧？嗱，呢度咧就係啱啱離席嘅一位客人啦。咁咧中間係個大煲嘅，咁然之後下邊咧係真係柴火嘅。咁咧掟啲柴落去一路燒住，一路食。咁啲柴咧就擺喺旁邊㗎啦。你覺得唔夠熱喎，就遞啲柴落去。如果嚟得客人夠多啊，極力推薦食呢個柴火菜啦。咁至於有啲乜嘢食咧？嗱，譬如話雞啦148蚊，鵝啦258蚊一隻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呢個竹筒飯特色竹筒飯係30分鐘嘅。咁可以有肉丸啦、臘味啦、臘味可以。咁仲有蒜蓉蒸生蠔，老婆都想食。咁再嚟啊，仲有呢一個不得了啦！既然我哋嚟到黃埔，你唔見咗嘅嗱，就係呢個。既然我哋嚟到黃埔軍校，睇唔到軍校，帶唔到大家睇軍校裏邊，試下呢個黃埔炒肚蛋啦！嗱，啱先咧，我哋就爭啲要坐呢一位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廣州旅遊業勁啊，而且你嚟到黃埔軍校呢個旅遊景點咧，必須係要早啲過嚟攞位嘅。咁就喺度咁樣食㗎啦，煙霧瀰漫咁喎正啊！阿師傅咧就咁樣加熱先喺下邊，加完熱咧上邊咧就罩住一個，咁嗰啲氣味咧咪唔會走晒出嚟咯，咪唔會話爆到個客人身上都係咯，係嘛？咁然之後咧呢邊啲菜咧就淋上去，整隻靚雞，好食啊！可惜我同個老婆只有2個人，冇辦法食得到啊！咁唔知有冇機會下次帶各位觀眾過嚟試下啦我哋坐低等位。哇！半流質狀態喎。哇！話咁快咧，送上嚟嘅就係黃埔炒蛋啦。咁唔知大家知唔知黃埔炒蛋嘅典故啊？嚟黃埔唔睇黃埔軍校都得，但係唔食黃埔炒蛋咧係唔得嘅。大家再睇下呢啲蛋咧，係咪層次感好豐富，同埋好似啱熟咁咧，同埋冇油噶噃，係嘛？咁話說係咁嘅，喺當時嗰個年代咧，因為物資並不太豐富啊，咁佢哋喺島上嘅學員又想補充營養，食啲雞蛋，咁點辦咧？就發明咗呢種食法啦。佢係點咧？唔落油嘅，喺個鑊度，叫做嗰陣冇平底鑊噶嘛，或者叫做不黏鑊。而家有不黏鑊咧，你唔落油都得嘅。咁嗰陣咧，佢哋就打斜個鑊，然之後咧，啲蛋漿喺個鑊邊一路滑過之後咧，一路刮翻上去，咁樣嚟受熱，令到呢個蛋煮好佢嘅，仲要唔腥添啊，係嘛？佢係用土雞蛋嘅，試先，真係好似流質咁嘅喎。咁但係咧反過嚟呢邊啊，呢度睇到啊，呢邊咧其實都係熟到嘅，都係咁樣樣嘅，唔同嘅噃。煮咩咧？北方就會咁叫我哋廣州人、廣府人、廣東人好似咁嘅，叫雞蛋羹。嗰種感覺係少少似嗰種感覺。咁上邊咧就輕輕有少葱，咁蛋咧就梗係有落鹽調個味嘅。哇！用筷子夾唔夾得起咧？真係夾唔起嘅喎。咁咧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就要用匙羹啦。不一羹，好彩今日係我同我老婆食啫咩咁樣？雪一聲滑。老婆仲發現啊，如果係用不黏鑊咧，或者叫平底鑊啦就整唔到嗰度窿邊嘅。呢個有少窿邊。因為我自己煮蛋就知，你係要鐵鑊先至容易整到嗰啲鐵鑊先整到咁樣嘢。平底鑊嘅你全部一樣色嘅。不單如此喎，佢仲要其實幾有蛋味喎，有蛋味幾好。腥先。同埋一個冷啲溫度。仲喺我咧品嚐緊呢個滑蛋嘅時候咧，呢個蒸生蠔蒜蓉蒸生蠔又送上嚟咯喎。半打咁量嘅，幾錢話30蚊啊？咁30蚊啊，佢用竹筒蒸嘅喎，同埋都上菜都幾快。而且咧佢咁樣擺咧，你係感受唔到嘅。當你抽出嚟發現咧，都幾大隻嘅喎，係咪？大隻喎。
啊，仲黐住㗎，等我快啲。食埋個蛋，食下個生蠔啊！係啊，係喎，黐住嘅喎嚇嗱，啲肉啊，呢個肉粒啊黐住㗎，咁啊講明咧就唔會話有心理陰影啦。係啊，心理陰影呢啲就唔會，最起碼佢唔係咁樣擺翻落去啊嘛，你用你個筷子鋥開先至食得到啊嘛嚇，生蠔喎。最初咧，我哋見佢咁大隻啊，其實都憂心嘅。憂心嘅嘢唔係憂心大隻，憂心腦嗰頭咧會鞋嘅。咁啊，自從我哋經過上次之後咧，食過之後啊，食過一次啊，大生蠔平啊，以後都覺得咧，其實有時候細生蠔仲好食啊，仲夠味啊，仲冇咁鞋。係啊，生蠔唔使買咁大，呢個 size 係啱啱好。係啊，唔知係咪嗰次蒸籠？都有咁嘅原因嘅蒸籠咗。不過我更願意相信呢啲係冇咁容易蒸籠咯。今日呢啲唔使打包啊，可能個竹筒飯要打包，竹筒飯打包冇乜所謂，繼續食蛋，我食晒佢得唔得？咁呢個炒滑蛋就歸我。其實我想食呢個黃埔炒蛋好耐㗎啦。咁你喺廣州市區其實不太容易食得到嘅，翻到嚟黃埔呢度食咪正宗咯，係嘛？哇，幾靚啲顏色，一層一層幾有層次感。咁睇嚟咧冇食柴火飯都唔係咁咩嘅喎嚇。兩個人啊，好少食呢種。兩個人好難啊！你一大隻雞掟落去，你叫得少又唔得，梗係叫佢雞啦，唔通你叫炒碟菜掟落去咩？係嘛？咁啊，佢哋仲有配菜嘅，咩娃娃菜啊，各種都可以選擇嘅。哇！啱啱吞緊個生蠔啫，個竹筒飯又嚟啦！大家睇下咁長嘅喎，哇！我都仲未食過咁長嘅竹筒飯，上次去惠州嗰次都冇咁大嘅，就粗啲，但係就冇咁長嘅，冇咁多料，係惠州牛肉飯嚟嘅啫，咪靚啊係嘛？但係食竹筒飯咧，一定要咁樣揸住先得嘅，如果唔係咧一刮咧就斷㗎啦，梗係唔係啊？打包翻屋企實食唔晒啦，你睇下。今晚都未必食得晒啊！就唔好撈落個飯度，加咗豉油㗎啦，我哋。咁咧，再嚟同大家講個笑話。細心嘅觀眾唔知睇唔睇得到啦，可能都未必睇到。我上次咧去從化咪食咗個竹筒飯嘅，當時就有經驗啦，因為我要就住拍攝咧，我另外一隻手係控制個攝影機啊嘛。然之後咧有一下一刮，成個竹筒飯咗。其實嗰度咧喺從化嗰集咧有一半嘅飯咧，我係冇食到灑晒落個大髀度，仲要係大髀添。因為咧食竹筒飯啊，佢唔似話食其他飯啊。嗱，你咁樣咁唔小心啊，一飯咁佢就可以走得噶啦嘛，係嘛？所以咧我要慢慢刮，等我刮好，再換一個角度睇下啲飯啦。咁啊排骨我夾得少咗，有啲喺下邊。佢係呢種似啲土豬肉嗰種排骨嚟嘅，就唔係好大嚿骨嘅。飯咧夠乾身。咁咧上邊仲有少量嘅冬菇，啲米好靚係咪？試下先。啲米靚。好乾爽啊！好乾爽，仲乾爽過食煲仔飯嗰種啊！嗱，我哋咧一人食咗一碗就挖咗咁大個坑，呢度目測一個人份量、兩個人份量、三個人份量，差唔多啦嚇。3個人份量就好飽，因為你仲要食其他餸噶嘛，咁啊所以份量夠。嗱好啦，我哋啊食飽飽啦，咁啊我哋打算喺碼頭呢度附近行下嘅，咁然之後咧，我發現呢度原來真係有渡輪嘅喎，過江渡輪喎，就是這個位置啦。咁我哋未過江住嘅，過嚟睇下幾錢先。咁如果太貴咧，就唔過㗎啦，梗係行翻嗰邊啦，係嘛？睇過15蚊一次，15蚊一次，睇下先嚇。不定點開行，可以考慮，可以考慮。我哋去碼頭嗰邊玩下先，買啲小食啊，買啲羊肚先，等陣先離開，等陣再過呢度。嗱好啦，我哋就食飽飽啦。咁啊，最終埋單係153蚊嘅。咁啊，蛋同埋生蠔就60幾啦。就係個竹筒飯最貴嘅啫，58蚊。咁啊，竹筒飯肯定食唔晒啦。咁啊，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哋就喺呢個碼頭呢度行下嘅。嗱，由於碼頭咧係上島，
為數不多嘅方法，而且亦都係其中一個比較方便嘅辦法啦。所以咧呢度亦都係好多人嘅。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差唔多1點半鐘㗎啦，咁啊都係好多人上到㗎嘛。咁啊再嚟右邊呢度係仲有一間飯店嘅，據說都係唔錯㗎。咁啱先我哋咪去食過嗰個竹筒飯嗰度嘅，人多就好啦。但係如果人少咧，其實去翻食煲仔飯都係唔錯嘅。咁啊仲有呢個都係人都係比較好嘅。嗱，一嚟到咧又見到有豆腐花賣啦，前邊咧就賣緊煎餅果子啦。咁喺呢度再往前行少少就可以去得到碼頭㗎啦。我啱先猛咁講話啊，你一條船度可以睇到嗰啲軍事設施嘅咧。其實就喺呢個碼頭上。除此之外，呢度仲有啲長洲特產喎，鹹蝦醬、辣椒醬、魚香豆豉醬，同埋仲有酸梅湯添。諗唔到咧，呢條街短短咁樣有好多小食㗎喎。然之後咧喺呢度啊，仲有個素食館添喎。嗱，呢度啊，仲有素食館喎。咁啊，仲可以喺度食啲豆腐花啦，啊，素食嘅午餐，豆漿雪糕啊！可唔可以試下？我哋行埋先。豆漿雪糕呢度幾錢啊？睇唔到。係啊，今朝先有唔豆漿，唔買啦。繼續往前行咧，就越嚟越接近碼頭嘅方向啦。又有呢啲雪條賣啊，5蚊一條。終於咧，我哋嚟到碼頭呢個位置啦。咁啊，碼頭呢度咧，嗱啱啱落船，嗱前面呢個位置，咁啊有好多賣小食噶啦，賣紀念品噶啦，賣雪糕噶啦，仲有啲賣環保袋噶啦。咁嚟到水閘呢度咧，再往前行啲啲，就已經到碼頭啦。黃色瓦背頂嗰個就係啦。咁喺呢度咧，又可以欣賞到呢個水鄉啊，就有一條河涌喺呢度嘅。咁啊遊客咧就喺呢度慢慢咁欣賞住佢哋嘅美靚景咧，咁啊去坐船噶啦。咁而河嘅對岸咧，其實就已經翻都係魚珠，同埋啱先我哋隱隱約約見到嗰幾個軍事設施啦嚇，其實就喺面前噶啦。咁所以咧喺呢度一步之遙過去咧，就已經可以去得到啱先我哋去嘅黃埔軍校舊址噶啦。咁如果你喺呢度行到過去黃埔軍校舊址紀念館步行啊嚇，15分鐘1公里。嗱，至於票價咧同時間表方面係咁嘅。咁啊，如果係行人嘅話咧，2蚊一位；電動自行車再加多1蚊。咁啊，單車咧就再加多5毫子。然之後原來係從朝頭早6點鐘都未夠，5點45分就已經開始有船啦。你尾班船去到凌晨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大概係15分鐘到一班船，真係抵錯啊嚇！仲可以去到海心沙，不過咧海心沙係比較奇怪嘅，佢係好似晏晝唔知星期日先有車嘅，太細節我就唔記得啦。車唔係呢個碼頭，車唔係呢個碼，車係另外一個碼頭。車我哋啱先都去過㗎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長洲島一日遊，咁啊亦都宣告要結束啦。有好精彩嘅部分啦，當然亦都有遺憾嘅。咁但係最好呢啲景點咧，就係觀眾你自己翻嚟遊玩啦。所以如果你翻到廣州嘅話，呢個景點係值得一嚟嘅。係特別對呢啲歷史方面嘅題材係比較有興趣嘅話咧，好值得嚟。約定各位觀眾，下集見，拜拜。